Hello，聽到我？OK。Hello，咁多位聽到嘛？聽到，聽到，Anthony 入咗嚟咯，Anthony 都聽對到嗬？對對係，thank 對對，you，thank you。咁啊，大家如果聽到嘅，俾少少反應我先，我想睇一睇你哋個狀況喺咪度。咁啊，喺 chat room 都 OK 噶，我哋都歡迎大家會開聲嘅，或者係開 screen 你個 cam 啦，咁啊俾大家認識下都好嘅。咁始終我哋即係今次啦，我哋都係做一啲聚會啦。其實個聚會就唔係淨係純我哋單向想講一啲嘢嘅，都希望咧借個機會咧俾大家認識下其他嘅同學仔啦，我哋叫同學仔啦、學員啦，咁同埋可以拎一啲自己嘅經驗咧出嚟交流一下。咁啊，我都見有啲好熟嘅名嘅，咁啊，David 就係我哋即係一個好重要嘅 member 啦，David Chan 啦，咁啊，啊，咁啊，我見阿南啦，阿南都係都好捧場嘅，之前即係我哋啲黑帶嘅學員啊，咁你唔介意可以開個聲，可以打聲招呼，或者開 cam 俾大家可以認識下。好，OK，咁啊，咁啊，好，OK，咁就Anthony，多謝你。係我哋係咯，就有見面啦。就係今次就請你幫手講講即係 Lean 嘅一個部分啦。咁我記得好上一次你幫我哋講嗰個咧，就係已經應該係舊年嘅事啦，就係係講 treats 嗰 part 啊嘛。係係，咁係咯，希望我哋嚟緊之後落去，我哋 keep 住都會有啲嘢可哦，以一齊討論下，一齊講下啦。咁我都希多望大家多謝你揾我，等我開下聲。係啊，係啊。咁就我都希望即係之後落去，大家有啲經驗或者有啲問題都可以拎出嚟，即係探討下，大家交流下啫。咁啊，唔係好 official 嘅，我哋都想搞呢啲 gathering 嘅模式，都係想大家一齊輕鬆啲去傾下、講下咁啊。咁同埋帶一啲可能我哋以往我哋上堂又好少會講嘅一啲地方拎出嚟，大家講解下啦，或者介紹下啦。咁啦，咁不如我就依家開始再先啦，咁樣。今晚我哋主題係講就係卓越營運啦。咁啊，主要我哋今日係講 Lean 㗎啦，咁樣。好啦，就好快咁樣介紹一下啦。咁就我哋希望盡可能咧，我哋每個月或者定期咧都會搞一場咁樣嘅即係聚會，大家可以聚下同埋傾下啦，咁樣咯。咁係啦，我見大家都係我哋啲學員嘅 background 啦，咁我唔介紹太多我哋本身個會裏邊嗰啲嘢啦，咁咁就我好快咁 skip 咗佢啦，基本上就係我哋依家嘅情況，我哋每個月去做咧都係 under 喺個 community 裏邊嘅一啲活動啦，咁呢啲活動通常都係啲交流嘅方式去做，就唔係好正經嘅，或者可以輕鬆少少嘅。係咁咯，咁所以我哋借助喺個平台裏邊，可以大家作出一啲唔同背景嘅一啲交流啊。咁呢個前次我都唔講太多啦，呢個都係之前我哋應該即係都有介紹過噶啦。咁就係學會嘅少少嘅 background 啦，就咁啦。咁我呢個係我自己啦，咁樣，咁我係 Sebastian 啊，咁就係啦，佢會裏邊主要幫手去做一啲又係營運嘅工作啦，同埋做一啲 Lean 同 Six Sigma 嘅 project 啊，做啲 training 等等啦。好啦，咁就介紹我哋今日個guest 嘅 speaker 啦，係Anthony 啦。Anthony 好有經驗啊，
咁啊，如果咧即係你都有上過我哋啲堂咧，你都會發覺其實佢係我哋導師嚟嘅，佢係我哋學會嘅 Master Black Belt 啦。咁啊，除咗咧係Six Sigma 嘅 background 之外啦，佢有好濃厚嘅即係以往好多經驗咧，都係啲玩具啊，同埋做工場裏邊做工廠嘅一啲經驗。咁啊，除咗係 Lean Six Sigma 嘅 background 之外啦，其實你會見得到啦，就係佢係 TRIPS 嘅 practitioner 嘅 level three 嘅。當然咧，即係之前我哋都有略略咁樣介紹過 TRIPS 係啲咩嘢，所以即係可能香港唔算好多人認識呢一樣嘢。而我哋認知咧，TRIPS 咧，如果係 level three 嘅等級咧，喺香港咧，我冇記錯應該係得3位定係4位嘅。Anthony 就係其中一位啦。咁所以關於一啲好創新嘅方法去解決問題咧，用 TRIPS 嘅方式咧，其實都佢係一個專家嚟嘅，即係佢唔係淨係一個 Lean Six Sigma 嘅專家，佢仲係 TRIPS 嘅專家。咁當然即係之後落去到佢嘅 part，我都希望即係佢可以再補充一下佢嘅 background 俾大家認識一下。以往你可能都有上過佢嘅堂，又或者之前咧，其實你都有參與過佢講 TRIPS 嘅一個部分嘅啦。爭緊少少時間啦，咁我哋就開始咗我哋今日講嘅嘢先。咁我哋主場今日想講 Lean 啦，OK，而如果你譬如之前上過我哋啲堂啊，又或者接觸咗學會裏邊嘅一啲推廣咧，你都發覺其實我哋近呢10年裏邊咧，我哋除咗用 Lean Six Sigma 嘅整合之外咧，其實都好強調用制約理論，用 theory of constraint。你以往可能喺我哋 Lean 嘅 course 裏邊啊，又或者我哋黑帶 MBB 嘅 course 裏邊都有提，都會見得到。我係將一啲元素咧擺咗落去喺現時做 Lean 同埋 Six Sigma 嘅 project 裏邊。所以今日裏邊咧，我哋會講多少少啦，即係個整合嗰個部分啊，講下一特點啊，佢比較下究竟有咩唔同啊。同埋咧，即係有另一 part 咧，我哋會請 Anthony 講嘅部分咧。就係喂，原來傳統啦，我係依家講精益管理啦，基本上咧都係西方講嗰個 concept 會比較多啲，好少咧，即係好詳細或者好挖得好深去探討下咧，其實豐田啊，即係我係講緊大野內一去建立一個 TPS 呢個系統嘅時候咧，其實佢嘅精髓係點樣，個核心理念係點樣？今日借呢個機會，我哋又可以分享一下。咁之後就係會有一個少少嘅 sharing 啦，咁大家會有啲乜嘢可以拎出嚟發表下，其實我哋都歡迎嘅。就講 OK。近年咧好多公司咧都講卓越嘅營運啦，OK，講 excellence 啊，究竟咧喺卓越營運裏邊咧個底層邏輯係啲乜嘢咧？咁樣當然唔係一啲好靚嘅口號啊，大家都係追求一啲好卓越嘅營運，唔係一啲 slogan 嚟嘅，又或者唔係一啲堆砌出嚟嘅 KPI 俾啲同事去睇啊，甚至乎可能俾啲投資嘅人去睇嘅一啲 indicator 啦。如果咧我哋講緊喺個系統科學嘅角度去睇啦，即係卓越營運啦，其實好重要嘅兩個字咧，就係左手邊嘅可靠性，就 reliability，同埋咧同時間咧，我哋要維持右手邊嘅可持續性，就係 sustainability。你可以想象一下，即係如果我哋咧時常都係一個無法預測，日日都喺度救火嘅工作系統裏邊咧，其實你好難談得上係任何卓越嘅。OK，同時間如果你話喂，我哋講緊咧係個系統裏邊一味啦，就係去揸壓一啲資源，去攣一啲資源出嚟，或者係消耗一啲未來嘅資源去換取短時間裏邊產出嘅一啲效果咧，咁亦都好難長久啊。啱啱提到啦，近代啦，即係我哋接觸精益管理啦，好常見嘅情況都係因為呢本著作啊，呢本巨著啊，呢本書咧就係 The Machine That Changed the World 啦。呢本書咧係由 Professor James Womack 咧喺90年嘅時候咧出版嘅啊。而因為呢本書咧，就令到全世界唔同嘅機構咧都認知原來
精益或者我哋講豐田嘅 TBS 咧，裏邊係啲乜嘢嚟嘅？就係將本身豐田嘅一套嘅系統咧，就發揚光大，向全世界發揚光大。咁樣當中咧喺本書裏邊咧提及五大嘅核心啊，咁亦都係近年咧，即係我哋大部分見得到接觸精益管理裏邊會提及嘅五大嘅核心啦。咁就係包括定義嘅價值啦 ，identify value 啦。第二就係value stream mapping 繪製嘅價值流圖啦。第三係 create 個 flow 啦，制度就係創造一個流動啦。第四係 establish full system 係形成一個拉動嘅系統。最後就係追求完美 seek perfection。咁好有趣就係大部分咧，我哋見得到，無論係客戶好啦，又或者我哋啲學員啊，我哋啲唔同嘅朋友啦，好容易咧將 Lean 咧，即係講精益管理咧，同減 cost reduction 咧，係拉上一個最直接嘅關係。咁但係當我哋提及 Lean management，即係做精益嘅核心咧，佢從來都唔係講去盲目去減成本，唔係盲目地去降低呢啲成本，而係透過消除一啲浪費去製造。呢個好容易見得到啦，係我哋選擇嚟。咁啊，頭先講大嘅核心啦，就包括第一步，我哋會定義價值。呢個角度好有趣喎，係完完全全咧喺客戶角度去睇啦，究竟去重新定義乜嘢叫做有用嘅嘢、有價值嘅嘢。咁所以喺呢個部分咧，係倒轉個角色去睇下，喂，究竟咧我哋喺客戶角度，佢邊呢啲 activities 先會願意俾錢先叫有價值？咁其餘嗰啲咧就叫 waste 啦。第二步就係繪製嘅價值流圖啦，從冇到有嘅所有步驟，分別出咧邊一啲工作、邊一啲 activities 咧係增值，邊一啲係浪費。好似一張 X 光咁樣，你照清楚，喂，我成個系統裏邊咧，邊啲地方係會棘住個 flow 唔順，邊啲地方係 waste 數多。你畫咗出嚟個 value stream map 咧，你就會發現，好似現時呢個情況咁樣啦。往往咧，我哋需要差唔多10日先至完成到個工作啦。其實真正處於喺工作個狀態嘅時間咧，可能得幾個鐘頭嘅啫。如果你呢個計咧，大約係6個鐘頭左右。咁即係話，其餘嗰9日幾咧，都係一啲等待，係啲 waste 嚟嘅。如果我哋冇咗頭呢兩個步驟咧，盲目去優化任何嘅流程咧，只係加速製造垃圾嘅產生嘅啫。啊，第三個步驟啱啱提到就係 create 個 flow 啊。傳統嘅思維好得意嘅喎，我哋好中意咧堆埋一次過做一啲嘢，我哋叫做一啲批次嘅處理，一啲 batching。咁因為咧咁樣去做咧，會令到每個同事每個人都覺得哇，好有效率，好充實，好似好忙咁樣。但係如果我哋講緊嘅 flow 啦，咁咧批次處理做 batching 嘅情況咧，其實就係當我哋 create 個 flow 最大嘅障礙嚟嘅。咁樣通常我哋去批次處理咧，會衍生出嚟啲乜嘢咧？就係大量嘅 work in progress，啲 WIP，啲在製品。當整個嘅系統裏邊充斥住一啲未完成嘅工作嘅時候咧，真正嘅 value 咧就被埋沒嘅啦。咁所以咧喺 Lean Management 喺精益管理裏邊嘅核心咧，就係希望打破我哋部門之間啲 silos。縮小啲批次啦，甚至乎你見得到就係佢好希望追求一件一件咁樣去做。第四步驟就係建立一個拉動嘅系統啦。即係話所有嘅工作咧都係由下游嘅同事或者客戶發出一啲信號。上游先至去做。就好似乜嘢咧？如果咧你食過一啲回轉壽司啦，你會發覺咧嗰啲碟咧喺個回轉壽司嗰條軌上面喺度流啦。師傅幾時先會再做新嘅咧？就係你見得到個盤俾人攞走咗，即係賣咗佢先會開始去做。咁呢個咧係好明顯係個 pull 嘅 system 嚟嘅。呢個拉動嘅系統咧，就係確保整個嘅流動嘅節奏，同埋咧我哋喺個市場上邊嘅一個需求咧係有個同步喺度。咁最後就係追求完美。其實咧，當我哋實現咗個流動個 flow 同埋個 pull 嘅拉動嘅時候咧，你要發覺咧就好似之前我哋一直講啦，好似個 flow 咧一路流嘅情況裏邊咧，
你會見到喺本身隱藏咗喺河底裏邊啲問題咧，逐步逐步浮上嘅水面。每一次發現有問題，就會做一次改善啦。日語裏邊叫開聲啦。咁近年咧，我哋好常見就叫做 iteration，叫迭代，即係每一次我哋做好啲，每一次做好啲㗎。咁呢個係一個好基礎嘅 Lean 嘅 principle 啦。取而代之，我哋再伸延落去講乜嘢咧？講效率啊，講 efficiency。efficiency 咧通常係取決於我哋整個 flow，即係話個流動性。OK，咁啱啱我哋開頭嘅時候講 operation excellence 咧，追求卓越嘅管理啦，其實最重要就係保持呢個流動性，同埋咧我哋不斷去完善啊，做迭代，做 iteration 啊。咁我哋會提就係 TOC 嘅發明者就係 Dr. Eli Goret。佢咧早年嘅時候咧就寫咗一張文獻啦，嗰個文獻咧就係叫做 Standing on Shoulders of Giants， 站在巨人嘅肩膊上面。邊個係巨人咧？就係我哋講緊傳統最出名嘅就係Henry Ford 嘅流水線啦，同埋咧近代我哋見得到豐田嘅大野內一嘅精益生產。佢就話咧，喂，呢一群大師裏邊咧，背後咧都有個共同嘅理念嘅，就係對於呢個 flow 啊，呢個流動性嘅管理。咁故此，你可以上網揾翻呢篇 article 嚟睇睇嘅。佢裏邊咧主要咧提出咗有4大嘅重點嘅。第一就係提高流動性，係成個架構裏邊最主要嘅目的嚟。管理整個系統個任務咧，其實就係縮短 lead time 啊，我哋工作個 lead time 嘅時間。如果我哋唔能夠加快速度，或者唔能夠縮短個 lead time 咧，呢一啲嘅改善咧，其實都係自我安慰啊！做一啲嘢，我哋覺得好開心，但係其實對於整體嘅系統冇乜幫助。第二就係必須要建立一個預防嘅機制咧，防止我哋過度生產因為咧一旦過度產能過剩啦，個機制就會強行導入，就防止咧我哋製造太多嘅 work in progress。OK， 好有趣嘅就係當我哋工作嘅時候咧，大部分咧都好怕會停嘅，啲同事包括可能自己都好啦咁樣。咁所以咧有個慣性喺呢度咧，就係拼命搏命咁樣就將我哋做緊嘅工作塞落去系統嗰度。咁但係呢個做法咧，如果我哋冇一個協調嘅話咧，就會令到我哋過度嘅生產，個 waste 會過多。咁所以必須要建立一個機制咧，去限制我哋過度生產，做 overproduction。第三就係我哋要廢除咧、消除咧局部嘅優化。如果你現時觀察你每個部門，如果當你個每個部門都達成咗個效率係差唔多100% 嘅話咧，我都寫包單，你哋整體嘅系統咧一定係好有問題，係一場好明顯嘅災難嚟。咁所以咧，我哋認為講緊局部嘅優化咧，往往係整體流動性最大嘅限制，係個毒藥嚟。最後就係有一個方式去揾出聚焦喺流程裏邊邊一點咧，係令到我哋最優化嘅點嚟。當然我哋喺個系統裏邊咧，充滿住好多唔同嘅 variation，好多唔同嘅變數。但係同時間咧，我哋都唔夠資源，冇可能同一時間咧有100個地方咧同一時間做優化。咁所以咧，我哋必須要有個演算法去計出啦，邊一個地方我哋能夠調整，而呢個調整改善咧係有槓桿嘅效果。咁就有4點啦。當然我哋今日嘅因為時間關係啦，講唔晒完全嗰4點，抽咗1點出嚟，我哋講下先。呢個咧就係一個早排嘅時候咧，就幫另一間機構咧去介紹Lean 嘅時候嘅一個少少嘅一個 example。咁就將咗喺餐廳裏邊嘅一個工作流程咧，就將佢 time 咗啲時間擺咗喺呢個咁嘅流程圖嗰度。你會發覺我哋嘅工作嘅時間咧，往往現時咧，其實我哋工作時間唔會係均等嘅。
如果頭先我哋講 Dr. Gorak 講管理流動性第一個重點啦，我哋抽出嚟講下今晚，就係我哋要改善個 workflow 嘅流動性，呢個係我哋整體營運裏邊最主要嘅目的嚟嘅。咁你會發現咧，其實我哋以往學 Lean 啦，又或者現時我哋配合我了解下乜嘢係 TOC 咧，佢裏邊底層嘅邏輯咧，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啊。即係話，當我哋做我哋嘅服務，又或者做我哋嘅產品咧，未能夠真真正正送去俾客戶之前咧，你就會發覺咧，其實我哋所有工作只係累積咗喺個系統裏邊嘅一啲成本，或者係一啲 WIP 嚟嘅啫。哦，如果我哋整體個 lead time 越長咧，你就發覺你嘅資源、你嘅資金咧就會積得越耐，咁啊，你個系統啊個脆弱性就會越高。哦，咁啊，當我哋拎呢個圖出嚟咧，你大概估到我想講啲乜嘢㗎啦？就係話，如果我哋單一淨係計時間嘅話，你又睇唔到我哋嘅產出有幾多啦。咁所以如果轉翻一個單位嘅情況，你就發覺，其實我哋現在咧每個工序裏邊能夠做到嘅效率咧都唔同嘅。咁譬如你見得到黃色就一個鐘頭做到45單啦，綠色就60單啦。咁啊，深綠色就40單等等啦咁樣。咁你就發覺，如果伸延落去，我哋講緊啦，當我哋要為咗規劃同埋做一啲 control、做啲控制嘅時候咧，通常我哋都會 plan 下個工作嘅 lead time 有幾長，幾時開始做，同埋預計幾時會做完嘅。咁但係往往咧，呢個 planning 咧會受到好多唔同嘅因素影響，可能都會俾人打斷啊，有唔同類型嘅干擾啊，甚至乎係我哋嘅流程出現一啲不知未知嘅一啲差異啦，都令到我哋成個工作冇辦法好準時咁完成嘅。咁啊，最傳統最直接，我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不外乎拉長我哋嘅 lead time，即係話比我哋預期更加長嘅時間去做。OK，又或者就係我預提早去做嗰個工作即係話早啲開始，咁我預咗佢長咗嘅，咁去到最尾我都會準時噶啦。咁呢兩個方案咧，其實唔能夠解決到個問題嘅。咁咧反而會點咧？反而咧會令到我整體系統裏邊咧會更加積累更加多嘅 WIP。咁所以咧，當隨住喺系統裏邊嘅積壓住嘅工作，我哋嘅 work in progress 越多咧，其實係一個 cycle，會令到我哋整體嘅 lead time 會更加長，同埋咧，我哋嘅預測性咧係更加唔準確。咁故此，你見得到就係喺精益嘅方法裏邊啦，即係我哋講 lean 啦，用咩方法可以令到個 flow 更加容易去控制咧？佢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做 line balancing，就係做線平衡，係嘛？咁啊，以往係用生產線啦，咁 apply 其他地方都係一樣啦。咁啊，通常你會發覺我點樣可以調整到我哋嘅工作係唯一，令到個 flow 係順暢咧？就係將每個工序裏邊嘅工作量同埋個時間咧係均等嘅。除咗做 line balancing 之外咧，就會做 takt time 咯。即係話 takt time 就視乎個 customer demand 去應付咧，究竟我哋幾多時間可以完成我哋嘅工作。咁所以故事咧 takt time 係乜嘢咧？就係提供呢一個 value stream 呢一個整串嘅價值流裏邊，我哋提供節奏嘅一個機制嚟嘅。大部分嘅情況啦，個 takt 啦，同我哋每個工作站啦，每個 workplace 啦，裏邊嘅工作時間咧，基本上都係均等嘅。OK，因為工作站嘅時間如果長過 takt time 咧，等同於我哋做唔切噶啦。咁故此，當我哋每個工作站嘅時間係均等咧，佢先至可以提供到一個好順暢嘅 flow，一路流動去嘅。咁喺度咧衍生咧，我哋觀察到有幾個問題，係嘛？問題一就係話，通常咧能夠做到 line balancing 咧，適合喺咩地方咧？適合喺一啲咧好大量生產重複性嘅產品裏邊，即係譬如係普通嘅，好似豐田咁樣啦，製造汽車啦，又或者一啲好大量嘅生產線上邊啦。咁所以咧，你會發覺用 line balancing 咧有個缺陷就係好難喺唔同嘅地方都做到同一樣嘅嘢。
第二就係如果我哋要配合頭先啱啱講嘅 line balancing，即係話我哋要將我哋每個 workplace 每個工作站裏邊嘅工作咧平均分咗去符合下 take time 嘅時間咧，呢個做法咧都唔見得特別容易可以做得到啊，因為始終有一啲工作可能我哋分拆唔到，又或者可能要專有嘅人有牌嘅先至可以做得到。咁所以咧喺呢個部分咧，唔係任何地方都可以做得到做 line balance 嘅部分。第三個問題，明顯地就係以往我哋想 lean 嘅時候咧，有玩過一個骰仔嘅 game 啦。你就會發覺，如果我哋個 line balancing 越做得靚，越做得平衡，越做得 balance 咧，係因為流程差異 process variation 嘅問題咧，越平衡咧，其實我哋出嚟嘅效果係樽頸係越多，咁你會發覺好大嘅問題啊。咁所以喺 Lean 咧同 TOC 咧去管理個 flow 上面咧，其實大家有唔同手法。雖然咧聽落去咧，佢好似有啲唔同嘅派別咁樣啦。一個咧就話要消除浪費，另一個咧就話要揾咗樽頸喺邊度。但係其實喺個底層裏邊咧，你會發覺佢哋管理流動性上邊咧個角度係一樣，只不過手法係有啲唔同。當我哋提用 Lean 用精益管理裏邊，點樣先可以令到個系統唔塞車咧？除咗頭先我哋配合咗 line balancing 之外咧，佢仲會再加上 Kanban system 一個看板嘅系統，即係話我哋希望咧建立一個 pool 嘅 system，而呢個 pool 嘅 system 嘅建立咧係要配合 Kanban 嘅，即係話下游作業有空間嘅情況。OK，咁咧佢就會指使上游嘅作業咧，就會做一啲工作，fulfill 到佢嘅空檔噶啦。咁所以咧係由下推拉翻上去嘅。咁呢個係豐田裏邊嘅一個好重要嘅系統，令到個系統由 push 變 pull 嘅。咁同時間咧，亦都係因為呢一個嘅 Kanban system 咧，可以設定每個工序之間嘅一個 work in progress 嘅上限。去控制咧在製品嘅積壓啊，咁而 TOC 咧，我哋睇右手邊啦，TOC 個部分咧，佢就唔係用 Kanban 嘅，佢咧就設計咗一個方法咧，令到成個系統唔會塞車。呢個方法咧就叫做 Jump Buffer 同埋 Loop，Jump Buffer Loop 係嘛？咩意思咧？佢就話，當我哋講緊咧，成個拉動咧就好似一條繩咁樣。嗰條繩咧綁住喺邊咧，就綁住咗喺樽頸嘅位置嗰度。咁佢喺呢個 jump buffer 裏邊咧，樽頸咧就叫做 jump，係個鼓嚟嘅。咁個概念咧有少少似以往我哋讀 lean 嘅時候咧，行 Kanban 咧，我哋要 set 一個 pacemaker。咁啊，呢個 jump 咧個節奏，佢個速度就影響咗我哋呢條繩拉行投放物料嘅速度。咁所以咧喺呢度嘅部分裏邊咧，TOC 咧係會引入一個叫做 Jump Buffer Group 叫做 DBR 嘅系統，令到成個 flow 嘅節奏咧係可以管理得順暢。哦，咁我哋一直都咁講啊嘛，用呢個角度去睇我哋工作流程，就好似一條河流咁樣。咁而講緊河流嘅流動啦，個 flow 個速度咧，就等同於我哋嘅 efficiency，我哋嘅效率嘅。咁所以精益管理咧，其實係透過不斷去降低個 WIP 啦，又或者係 waste 啦，即係話咧，好似咧，我哋不斷去降低我哋嘅水面啦，令到我哋流程中間嘅一啲問題，好似呢個圖裏邊啲石頭咁樣啦，一個一個咁樣顯示出嚟。咁之後咧，佢要配合就係全體嘅員工咧一齊去做改善嘅。咁所以咧，佢個覆蓋範圍咧，基本上係全動員一齊去做。咁似係啲咩嘢咧？咁樣去做咧，好似一個修行啊，即係話我哋每一次咧相對好 mild，但係咧個意見咧，我哋嘅個方向好堅定嘅一個修行者。咁所以你會發覺行 Lean 嘅個重點咧，就係管理層嗰個意念要好強，同埋相對地咧，我哋投入嘅時間咧係要長時間。咁同埋我哋再配合咧，就全體同事一齊去做呢樣嘢，個理念要一致。咁當然你話喂，如果我要投入呢個時間，
都要花一段好長好長嘅時間。咁呢個亦都係之前我哋喺堂上面有講過就咁，我覺得 Lean 行咧係唔容易嘅，因為管理層要好堅持，同時間全體同時要參與。而 TOC 係乜嘢咧？TOC 咧就係佢可以有個顯算法話俾我哋聽，直接話俾我哋聽喺咁多個流程裏邊咧，究竟邊一節啊，邊一個 resources，邊一個資源咧係個樽頸。咁即係話，如果我哋能夠好準確去解決，集中資源去解決呢個問題，我哋將條繩綁喺佢上邊咧，個系統個流動性咧就會好快時間裏邊就得到改善嘅。咁所以兩者之間，我哋認為一個卓越嘅營運咧，個共通點係啲乜嘢咧？我哋管理嘅流動嘅秘訣，唔係要提高我哋工作嘅效率咧，而係咧我哋要管理咧停頓同埋等待嗰個時間。咁啊，咁所以喺呢個部分裏邊咧，我想分享嘅大約係咁多，係嘛？最後咧有一張咁嘅 slide，呢張 slide 咧，其實咧我哋喺Lean Leader 嗰個課程最尾咧都有提過少少，就係講緊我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改善係得以 keep 住去持續嘅咧咁樣。咁我就會借助咗用 TOC 裏邊嘅 POOGI 咧 POOGI 啊 POOGI。就係 process of ongoing improvement，有5個 focusing steps 啊。咁第一個就係話，我哋首先要揾出樽頸喺邊度先啊。如果我哋配合一啲Lean tools 咧，一啲精益嘅工具，可以點樣協助我哋顯示個樽頸喺邊咧？咁就用 model mapping 咯，咁樣咁啊畫個價值流圖咯，睇一睇個 takt time 究竟我哋應付下嘅時間邊一度係最缺。時間唔夠時間嘅，同埋落現場行 Gemba 啦咁樣。咁再落去就係嘗試劃盡現階段嘅潛能。第二個 step 就呢個階段咧，我哋基本上咧係需求就係話以現在嘅資源揾到樽頸位咧，劃盡呢個樽頸位嘅潛能。係嘛？如果上堂我哋睇過嗰個 video 咧，就係會知道啦。咁基本上第二個階段我哋唔希望用好多錢嘅。OK，即係話我哋只係做一啲改善咧，令到我哋潛能用盡佢嘅啫。咁啊，最簡單，如果配合用 Lean tool，就係我哋去 identify 啲 weights 啊，點樣去 eliminate 嗰啲 weights 啊，做好 mass 啊，set up time reduction，即係 SMED 啦，做 Poka-Yoki 啦，甚至乎係 standardized work 等等啊，一啲改善，令到針對樽頸嘅地方去做嘅嘢。咁嚟緊第三步就係要遷就我哋嘅樽頸。咁啊，傳統頭先啱啱提到就係用 Kanban 嘅 system。咁呢度咧，我哋就會用DBR 啦，就係啱啱提到嘅 John Buffer Group 嗰個部分。咁再落去第4個步驟咧，就係再一次咧提升樽頸嘅能力。咁咧傳統嘅思維裏邊去講，即係用 POOGI 第4個步驟咧，通常都要使錢嘅，買嘢，即係話我哋加聘一啲人手啊，喺一啲適當嘅地方啦，嗰適當嘅地方就係樽頸位置啦。又或者加啲機器落去啊，投資一啲資源落去個樽頸地方。咁但係如果我哋講緊係用 Lean 嘅方式去做咧，你都可以唔需要用錢嘅，因為呢個部分係可以做一啲持續性嘅改善，譬如係 OEE 啊，或者係 TPM 啦。咁上堂我哋有講過啦 Lean Leader 嗰個部分啊，甚至乎喺某啲地方我哋想減少啲差異嘅情況，會做啲 root cause analysis 啦、5 whys 啊，做魚骨圖等等啦咁樣。咁啊，去到最尾就係第5個步驟，咁即係話我哋知道咧樽頸係會走嘅，咁啊走咗去邊度，就會重複翻去做第1個步驟去做嘅嘢啦。咁呢個部分咧，其實可以講多少少嘅，咁啊有興趣我哋下次再可以分享一下啦。咁我 part 咧就暫時係預備咗咁多，咁啊希望睇下大家有冇啲意見啊，或者有冇啲經驗可以之後分享下啦。咁呢家咧我哋將個時間咧就交俾 Anthony 好嘛？ OK，唔該Sebastian。咁啊，各位食咗飯未啊？各位食咗晚餐未啊？我就未嘅。我就未啊，我連晏晝都未食啊。哦係啊，你因為我而呢個家呢度係時間應該晏晝嚟啊嘛。係因為呢度我而家晏晝嚟啊。咁唔知係咪頭先Sebastian講啦？咁應該有啲朋友都識我嘅。我應該如果阿南咧應該識我嘅。如果係我唔知係咪阿南識我啦。啊，
咁唔知有冇其他啲朋友？嗱，咁就首先好多謝阿Sebastian邀請啦，就話今日就俾我喺度講下嘢啊。咁咧，但係咧，我今日想講啲嘅咧，我又唔係想講咩工具啊，咩 VSM 啊，咩 Kanban 啊嗰啲咁嘅嘢。我就想同大家即係話去探討一下咧，啊，探討一下我哋講 Lean 嘅 system 啊，同埋講TPS 啊，或者啊，因為好多時一啲人咧就將 Lean 嘅 system 同 TPS 咧，其實都 integrate 咗一齊啊，覺得就 TPS 就係 Lean，Lean 就係 TPS 啊。咁其實係某程度上邊應該有差異嘅啊。當然就話 TBS 咧，其實個睇法咧係嚟自喺 Ford 嘅 Ford Motor 嘅啊。咁變咗就啊，但係 TBS 嘅做法咧就比同 Ford 有好唔同嘅 approach 嘅啊。咁呢樣嘢大家都應該知嘅。咁但係你話邊個啱邊個唔啱咧？其實就要睇情況，我覺得就話，因為就話Ford 咧，其實就好出名到咩咧？其實 Ford 嘅 production system 咧，我哋叫 FPS 咧，咁其實就話佢係好出名嘅，因為點解最出名啊？如果大家記得咧，乜嘢叫做 Industrial Revolution 啊？Industrial Revolution 咧就係講 mass production，mass production 咧其實就由 Ford 嗰度develop 出嚟嘅，咁當然就係流水線亦都係 Ford 走出嚟嘅，即係 Ford 之前咧其實就話冇流水線呢樣嘢嘅。只係大家咧就話每一個工序就一 part，每一個工序一 part，跟住之後就將所有嘅sub-assembly parts 全部 integrate 晒一齊咁呢個就係 Ford 嘅 production system 但係就話 Toyota 嗰個 system 咧就有啲唔一樣嘅因為大家嗰個形勢唔一樣，咁我之後我呢度我會講一講嘅。麻煩啦，係咪？咁呢一位咧就係我哋稱之為大野內叫大野內一啦，就係我哋稱之為豐田生產系統之父豐田生產系統之父，有冇人聽過呢個名啊？嗱，我希望大家俾啲反應啦，就話因為就我唔想就淨係我講啦，咁因為好悶噶嘛咁即係大家即係探討一下，我未必啱噶，講真我可能都錯噶咁大家即係糾正一下我咁樣咁呢一位咧就大野內一咁我哋叫豐田生產之父咁我哋睇一睇佢嘅生平先啦嗱，佢咧就係1932年咧就加入豐田紡織即係豐田紡織咧就即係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可能譬如話你哋上一代咧有做過喺香港有做過啲紗廠咁樣，其實就話佢都係做啲紗廠嗰類嘅，但係問題咧佢嗰啲紗廠咧係手織嘅咁因為就話其實咧就話佢哋好早之前咧嚟過英國嘅，即係嗰個豐田紡織個老闆係嚟過英國，直情嚟我而家住緊呢一度嘅，叫 Oldham， 我而家住緊係英國嘅曼城嘅 Oldham因為英國曼城嘅 Oldham咧，其實就話喺1900年嗰陣時咧，其實就紡織業好蓬勃嘅咁咧，但係佢到呢位大野內一咧，就1943年咧就被調到去咧就豐田汽車。有冇人知道豐田汽車幾時成立噶？有冇朋友知道豐田汽車幾時成立？可以開咪講一講喎，如果知嘅話。嗱，豐田汽車咧就1937年成立嘅咁咧就大野內一先生咧就喺1943年咧先被調到去豐田汽車嗰度仲唔係話做豐田汽車老總，只係做一個車間嘅經理
咁直至到1949年啦，佢成為豐田汽車嘅董事啦，直到佢1978年佢退休啦咁我哋一般叫大野內一咧，就話豐田生產系統之父咁呢個系統咧，其實就話最主要咧係個睇法咧喺咩咧？睇法喺 Ford 嗰度走出嚟嘅，因為佢哋1930幾年咧佢哋去美國 Ford 嗰度參觀過嘅OK 唔該嗱，咁其實咧就當就有人問大野內一咧，佢話其實你豐田喺度做緊乜嘢咧？咁樣，佢話我哋只係睇一條時間線嘅啫。佢話嗰條時間線咧就話個客戶幾時落單俾我幾時收到錢，就係咁簡單嘅啫。佢話同埋我點樣可以有辦法可以縮短呢條時間線？縮短個時間線有咩好處啊？朋友可唔可以發表一下，或者有你嘅意見啊？縮短呢條生產線呢條時間線有咩好處啊？或者係呢條時間線裏面，我哋其實有啲乜嘢 activity 我哋會做啊？我哋要買料啦，係嘛？要安排生產啦，係嘛？咁呢啲都係最 basic 嘅。我哋大問題就話，從我哋收到訂單到我哋收到錢，我哋點可以縮短呢條生產線？呢個時間線咁睇落就好簡單嘅，其實，但係咧，豐田係好成功嘅OK 唔該。好，咁同埋咧呢條時間線裏面咧，我哋可以睇下我哋有幾多時間擺咗喺等個方面。譬如話我哋要訂材料，我哋訂材料一般可能1個月啦，或者45日啦咁樣。跟住我哋生產又話1個月，咁其實就係由你跟住就個客戶俾錢，有可能有1個月。咁你咧即係話成條時間線咧就可能3個月大野內一教我哋咧，我哋要有效率咁樣生產。嗱，講就好容易，咩叫有效率嘅生產咧？大家嘅定義有啲唔一樣嘅。咁其實就係我哋自己要大家各自表述啊，乜嘢叫做有效率嘅生產先？嗱，咁其實就話大野內一講咧，就話佢當客戶有需要嗰陣時，或者佢喺廠裏面個工序有需要嗰陣時，嗰啲物料或者嗰個產品有需要嗰陣時，嗰啲就係有效率嘅生產，即係太多同太少都唔啱嘅，太早同太遲都唔啱同埋就話點樣降低成本嗱，大野內一咧睇個成本睇得好重嘅，佢成日都要睇住個譬如話你同佢講有啲咩要改善咧，佢就會諗下到底有乜嘢辦法可以降低個成本咁但係咧，一般人咧聽到降低成本咧就手都震埋，因為通常降低成本咧，降低成本有咩可以做啊？有冇朋友分享一下？譬如你公司你想話公司你老細同你講降低成本，有咩可以做啊？一係咪同供應商講減價咯，係嘛？一係就自己 cut 人咯，係嘛？咁所以一聽到呢啲咧，就通常都係腳軟嘅咁同埋點樣製造一啲比較高產品咧，唔係比較更高品質嘅產品出嚟啦。嗱，佢一個好重要嘅嘢，佢就話我哋要注意我哋作為人喺工廠裏面個工作方式。嗱，作為人，即係我哋人喺工廠裏面，我哋點樣去做？佢嘅 focus 咧就擺咗人嗰度，啲人到底點樣喺度做緊嘢？個工作方式係點樣？嗱，大野內一就會睇得好細OK 唔該。嗱，就如果講 Toyota Production System 咧，其實有2條支柱嘅。
嗱，大家都知道啦，就話如果 Toyota 汽車係193，即係如果我哋講 Toyota Production System 咧，咁你就可能話咧就1937年啦開始，咁嚟而家都有成70-80年啦。啊，其實咧就 TBS 咧比 Toyota 汽車，即係如果佢個理念啊，比 Toyota 汽車出嚟成立嗰陣時仲要早啲。早到去幾時啊？早到去就話豐田嘅紡織，其實佢哋已經有一個思維啊，有一條支柱，其實就喺嗰陣時，大約係1800幾年、18幾年尾嗰陣時，到1900年初嗰陣時，其實就已經產生咗噶啦。啊，咁就即係話。JIT 咧唔係淨係講點樣減低庫存啊，或者點樣可以縮短嗰個 changeover time 啊，或者係嗰啲咩我哋叫 Kanban system 啊咁樣，唔係淨或者自動化，唔係淨係呢啲嘢。佢其實就話已經係超越咗一啲係現代化工廠嘅所需要嘅嘢啊。咁大野內一先生亦都成日都 emphasize， 我要一間廠咧就好似人咁樣運作。乜嘢好似人咁運作咧？人點運作噶？有冇朋友可以表述一下人點運作噶？你會唔會有個指示你1分鐘裏面你要呼吸幾多下？你個心跳有幾多下？唔會噶嘛。呢啲全部都係話你自己個身體裏面自己會做一個調節嘅，係嘛？咁變咗就大野內一就希望佢嘅廠都好似人個身體咁樣，係可以自動去調節嘅。啊，咁同埋另外一樣嘢未到，另外一樣嘢就豐田嗰個系統咧，係因需求而誕生嘅，即係冇咗需求咧。大野內一就話冇咗需求，冇咗 demand 咧，就唔會有 TPS， 唔會有 Toyota Production System。OK， 咁咧點解我話其實就話 TPS 咧早於豐田汽車成立就已經出現咗咧？因為就話其實就除咗大野內一係 TBS 好重要嘅一位之外咧，其實就話仲有2位都係好重要嘅人。咁一個咧就係叫做豐田佐吉啊，呢個豐田佐吉咧其實就係豐田企業即係第一代嘅老細嚟嘅。嗰陣時咧佢就係做咩咧？做紡織業嘅，佢唔係做汽車，佢係做紡織業嘅。佢到死都係做紡織業啊！咁佢就話咧，佢就話要透過持續消除浪費，同埋就話呢個概念咧，同埋要同樣要對人有尊重。嗱，喺1900年呢位仁兄咧就已經講已經講呢啲咁嘅理念，即係對人要有尊重啊咁樣啊！我相信佢哋呢個概念仲早過美國，或者仲早過西方歐洲呢啲國家。咁另外就話當然就話第一代嗰個汽車嗰個社長啦，就叫豐田喜一郎OK。嗱，咁豐田我哋講豐田生產系統啦，咁樣嗱，我哋首先要了解下豐田嗰個即係佢成立嗰陣時嗰個環境啊，同埋就話佢個發展個路向，咁我哋先了解。因為我發覺有一樣嘢咧，我其實呢幾年我其實一路都問緊自己個問題，或者我都問緊，即係譬如我問Sebastian啊，或者 even Doctor Chan啊，其實 Lean 係咪已經過時咧？咁樣啊？因為如果話佢已經由豐田紡織已經開始有呢個咁嘅 concept 走出嚟嘅話，你超過100年噶咯呢個系統，
係嘛？嗱，豐田汽車咧就成立於1937年，即係話大家記唔記得第二次世界大戰係幾時開始啊？有冇朋友記得啊？即係你太後生，我都好後生，因為第二次世界大戰嗰陣時我都未出世，雖然我年紀好大啊。嗱，第二次世界大戰咧就應該係1939年到1945年之間啊。咁即係話咧，豐田汽車成立於係二戰之前冇幾耐啊。咁到1945年，即係話大戰之後，日本作為一個戰敗國，當時佢係講衰啲，要錢冇錢，要技術冇技術，因為佢當時啱啱起咗幾年，其實佢嗰陣時咧都未正式生產嗰啲叫咩啊？叫做我哋而家叫私家車啦，係嘛？啊，叫 customer car。其實佢當時係做產生嗰啲軍用嗰啲咧，嗰啲咁嘅類似 lorry 啊嗰啲咁嘅車啊，即係要車要錢冇錢，要技術冇技術，要單冇單最大鑊，因為你去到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成個日本個經濟好蕭條，有幾多人會買車係嘛？要單冇單，要技術冇技術，要料冇料係嘛？其實當時係一個好困難一段時間嚟嘅，咁但係基於即係話大野內一同佢個老細啦，即係話嗰個豐田喜一郎啦，咁同埋當然就話有其他啲同事一齊啦，咁樣佢一路去捱過。嗱，其實就豐田個系統咧，到1962、63年嗰陣時咧。其實大家都唔知有 TBS 嘅，啊，就算喺豐田汽車裏面，大家都唔叫 Toyota Production System 嘅，直至係去到幾時？直接去到大約1962到63年，啊，我嘅資料得翻嚟咧，就係1962至63年咧，就正式豐田汽車咧就命名佢哋嗰個生產系統咧叫做 Toyota Production System， 大約係1962到63年之間啊。但係咁，如果你咁樣話，咁大野內一之前做緊乜嘢？佢1943年開始 join 豐田汽車嗱，因為佢嗰陣時咧就一路喺度建立緊呢個咁嘅系統。當時其實就話，就算喺豐田汽車裏面，佢哋都講呢個咩啊？呢個唔係叫 Toyota Production System， 呢個叫咩啊？on the way 大嘢嘅方式，淨係喺內部大家叫佢呢個系統叫 on the way 大嘢嘅方式，因為點解啊？因為未必成功啊嘛，衰咗咪好大鑊，衰咗你用公司嘅名去掛頭牌，好大鑊噶喎，係咪啊？咁變咗就話，直至到1962、63年啦，可能個系統亦都比較完善一啲啦。啊，咁你諗下，大野內一或者係豐田汽車，足足花咗20年嘅時間去建立一個 TBS 嘅系統。當然就話佢之後亦都一路做改善啦。啊，咁亦都大野內一就話，我哋今日做生產咧，唔係淨係你喺辦公室裏面喺呢張台做一個規劃，做完規劃之後就一路推出市場。啊，佢話已經唔係咁樣啦，因為就話已經係啲客戶有客戶嘅要求，每一個客戶都有唔同嘅要求。啊，所以我哋唔可以喺辦公室裏面做個計劃，然後推出市場。啊，呢個當年喺 Ford 嗰度係可以嘅。Ford 嗰陣時佢個汽車好成功，做 mass production 叫 Model T。因為點解啊？個問題就話你而家到底係你係一個製造商做主導啊？你個市場係製造商做主導，一個係你客戶做主導。當時咧就因為冇乜競爭性，
亦都你可以選擇，亦都好少。當時你可能最後福特嗰陣時咧，你有選擇買定唔買，就咁多嘢嘅啫。啊，咁但係今時今日啊，就算啊去到1970幾年、1980幾年咧，啊咁大家即係個環境好啲啦，嚇個經濟又好啲啦，咁大家多咗選擇，亦都多咗競爭，即係話唔淨止一間汽車廠，你仲有好多選擇。咁變咗就係大家要各自競爭，咁變咗就話你淨係你喺公司裏面內部，你一路咁樣規劃，你自己覺得跟住吹咗市場，呢個係一個 push system 嚟嘅。但係今時今日個 market 係改變咗咩嘢？今時今日咧係以做顧客做主導，即係話你個市場嗰個結構改變咗，咁樣變咗就話大野內一就話我哋要根據嗰個客戶嘅要求而去生產，咁變咗咧帶動咗一個我哋叫 pull system 啊，即係我哋如果冇客戶嘅要求，我哋係唔會生產。呢個就大野內一先生講嘅。OK，唔該。嗱，咁所以咧，好重要一樣嘢咧，就話大野內一先生就話，一切咧都係從需求開始嘅，即係冇 demand就乜都冇 activity 嘅。啊，咁我頭先講咧就話TPS 咧有兩條好重要嘅支柱咧，一條就叫 JIT 啦，啊 JIT 咧就話啊，你係要即係話適當嘅時間、適當嘅數量、適當嘅材料啊，同埋就話去到嗰個生產線上邊啊，咁呢個咧就話接近個庫存咧接近零啦，記住接近零。成日大家都話 zero inventory 咧，呢個係一個 ideal case 嘅，即係一個最 perfect 嘅諗法。零嗱，其實大野內一都講過，佢話啲外面啲人有啲誤解嘅，佢從來冇講過。嗱，譬如我講咗一樣嘢就話，呢個例子咧就唔係我舉出嚟嘅，大野內一先生舉出嚟嘅。佢話如果佢要求啲材料11點到，如果你朝頭早9點到，咁佢就話你太早啦。但係就話，如果你啲材料係 before 1點前到，大野內一先生話冇問題。點解會咁啊？或者啲朋友有冇發覺有啲乜嘢 difference 啊？點解早2個鐘頭佢覺得唔得，遲2個鐘頭反而得喎？嗱，因為大野內一先生就話，其實佢條生產線咧，就算冇新嘅材料咧，佢應該足夠維持佢1至2個鐘頭。所以佢話 just in time 咧，其實唔係話 exactly 或者 precisely 咁解。佢話呢個英文咧有少少誤導。佢話佢嘅演繹咧，佢以日本人嘅演繹咧，佢話 just before the last moment，乜嘢係最後時間你一定要到。佢呢個就係佢嘅 just in time 嘅個 definition， 唔係話你一定我要你11點到，你一定要11點到，你早5分鐘都唔啱，你遲5分鐘都唔啱。佢唔係咁講，佢話 just before the last moment， 你最遲你幾時應該要到？你早過就唔好啦，早過你諗下，我哋 imagine 一下，如果我個供應商我都早2個鐘頭到嘅，哇！嗱，記住一樣嘢就話，豐田要啲供應商咧，唔係 send 啲材料去個貨倉嘅，係直接去到生產線上邊嘅。如果個個都早到嘅話，哇！咪堆到周圍都係，啲嘢咪好混亂咯，係嘛？用錯料又有啊，乜嘢都會發生嘅，其實係咪？咁另外一樣嘢就話，就
automation 嗱，佢嗰個字或者係日本叫自多卡啊。嗱，你見到咧個自動化佢即係我哋用中文讀嘅咧都叫自動化，但係佢多咗個企喺邊嘅，即係話人。因為如果係照嗰個英文個讀法咧，就話叫做automation with human touch，即係話有人嘅感覺喺裏面。自動化不過你要有人嘅感覺喺裏邊。嗱，佢就話咩叫自動化咧？就話你啲機器可以自己判斷佢幾時可以停啊。嗱，呢個咧就其實就由嗰個 automation 咧，其實又係豐田佐吉呢個社長咧就係去睇發出嚟嘅啊。即係話佢當你嗰個織布機突然間斷咗線，佢就點樣自己會停咗，佢唔會繼續做落去咧。因為你斷咗一條線，即係話做落去嗰啲都係次品嚟。即係斷咗一條線而即刻就話嗰部織布機就即刻會停咗。停咗之後，啲工人咧就即刻要去處理佢，即刻點樣去駁翻條線啊？咁呢個問題就去到發展到去豐田汽車嗰陣時咧，就話喺個生產線上邊，當如果有一個 parts 係可能有問題嘅話，其實就話喺嗰個當時做嘢工人可以拉一條線咧，成條生產線豐田生產線即刻會停咗佢。我想問你哋，如果話有啲朋友係做緊廠嘅，你夠唔夠膽叫你啲工人，如果佢發覺佢做嘅嘢有問題，佢停咗你條生產線，你夠唔夠膽叫佢咁做啊？我諗你即刻炒佢都遲，都唔使你炒啦。我諗個拉長都即刻踢佢出門口。嗱，但係豐田咧真係夠膽咁做嘅。因為如果個工人喺佢個崗位上面，佢發覺啲嘢有問題嘅，佢要拉停嗰條生產線，直到即係話即刻個拉長又好，個 super 又好，即時一齊大家去處理咗佢，跟住就令到佢再行翻。呢個就係豐田個 automation。係，唔該。咁所以你做呢一樣嘢咧，你一定要好清楚咧，就區分咗乜嘢叫做有問題，乜嘢叫冇問題。如果你呢度你之前你唔做，同埋就話你當問題出現咗，你處理咗佢，你以後點樣防止佢個 reoccurrence 啊？即係再發生。如果你做唔到嘢咁嘅嘢咧，其實就話你係做唔到佢所謂叫自動化，叫做 automation 啊。所以就話唔好話人哋話自動化，你又自動化。不過你嘅自動化咧就話部機幫你做晒所有嘢，你係咁考慮嘅。同埋就話當問題再發生嗰陣時，咪再處理過咯咁樣。嗱，但係喺 TBS 咧就原則上係唔允許呢一樣嘢發生。咁當然就話兩條支柱就喺豐田嚟講好重要啦。咁就話 JIT 同埋嗰個 automation JIT 咧同嗰個 automation 嘅關係咧，JIT 咧就係一個大家一個高嚟嘅，一個 mutual 高嚟嘅，大家一定有個共識嘅係一個大家合作嘅目標嚟嘅。自動化咧係你每一個工人自己嗰個技術同埋佢個認知個能力咧個表現嚟嘅呢個我哋叫 automation。係，唔該。嗱，咁仲有咧就話豐田咧，其實就話用咗20年去建立佢個 TBS 嘅系統。但係呢20年咧，佢唔係話淨係喺豐田自己內部喺度咁搞，因為又你自己內部，如果你啲供應商唔配合，你啲供應商係做唔到豐田嘅要求，根本你成個 TBS 咧都係唔得嘅。
所以咧就大野內一先生咧，或者豐田咧，係用咗好多時間去 work with 佢啲 supplier 啊，即係教佢哋點樣乜嘢叫 just in time 啊，乜嘢叫 automation 啊咁樣啊。因為如果佢啲合作企業唔可以一齊同佢配合咧，其實就會冇咗今日嘅豐田啊。咁再講咧，其實豐田咧，我諗你由1973年之前咧，其實豐田唔係好出名嘅啊，因為我哋細個嗰陣時都聽唔到有豐田呢個汽車啊。咁其實就話豐田係1973年開始，連美國都好出名。點解啊？1973年發生緊咩事啊？大家有冇記憶啊？或者大家可能嗰陣時都未出世啊？啊！1973年咧，我哋叫做第一次石油危機，全世界都話缺油啊！全世界都話缺油，但係豐田咧啊，嗰啲汽車係更加慳油，同埋個成本更加高，更加低嘅，佢嘅製造成本係更加低。即係話，所以美國咧之後咧就派咗即係幾乎間唔間中就派啲專家過去學豐田嗰套系統啊，到底發生緊咩事？點解今日美國三大好五大車廠好，全部都唔夠日本人做嘅汽車咁平，或者係更加efficient啊？所以當時喺1973年之後咧，美國派咗好多團隊去日本去學習豐田嗰套系統。係，唔該。嗱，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話大野內一都話佢哋咧係同美國學習嘅，但係咧佢哋就唔會照樣去抄美國。佢話我哋要根據佢自己日本嘅當時嘅情況，而去建立佢自己嗰個系統。嗱，呢一樣嘢咧先好重要。譬如話，我哋而家去學一個 lean 嘅 system，我哋就算去學 TPS， 我哋係咪抄足先？嗱，如果抄足嘅話咧，我相信嗱，因為大家每間廠或者每個行業都有啲唔同。如果抄足嘅話，你唔作一啲改變嘅話咧，我相信你成功嘅機會等於零。我覺得個人認為個人認為，嗱，大野內一都知道當時嘅問題，佢會根據佢豐田現在嘅環境，或者係日本當時嘅經濟環境，而去做出一啲改變，去迎合當時豐田嗰個情況，或者當時日本個市場啊，而建立一個 TPS。其實就話我哋都可以建立自己嘅 TPS， 係嘛？當然就話我哋要學一啲lean 嘅 methodology 啦，即係基本嘅嘢。但係就話我哋唔應該就話100% 走去照抄，應該根據我哋自己實際嘅情況。係，唔該。呢度咧就係我個人嘅意見啦，我對大野內一個總結啦。嗱，即係話大野內一咧就話佢對豐田嗰系統咧，佢係睇法喺佢前嗰兩個老細啊，一個叫豐田佐吉，一個叫豐田喜一郎，或者係甚至係亨利福特啦。嗱，但係大野內一作為豐田嗰個推動者或者係實踐嗰個人，佢點樣去理解佢老闆？喂，你話咩 automation 啊，咩 just in time 啊？喂，大佬，到底係咩意思先？嗱，如果佢個理解唔同咧，
其實就話佢做嘅嘢都相當唔同，咁變咗就係佢首先一樣嘢咧，就話佢要好清楚理解佢老細到底想要啲咩先，係嘛？咁同埋點樣去改變先？嗱呢樣嘢啊，嗱我作為一個管理層啊幾十年，我覺得呢樣嘢先好難。即係第一樣嘢，你要捉摸你老細到底佢想點先。第二就話我點樣去做先啊？所以咧就話大嘢來一嗱，其實咧你睇佢嗰個佢係一個佢咩工業學院畢業出嚟嘅，仲要係因為佢老豆同嗰個豐田起一郎啊，叫做叫識得下嗰隻，好似即係唔係深交嚟，好似話仲係識得下嘅啲朋友，咁樣介紹佢入去豐田紡織去做，咁一路咧就由佢入豐田到佢爬上 director 位咧，都用咗十幾廿年，係嘛？即係佢係一步一步，佢唔係話含住金鎖匙出世嗰啲人，所以咧佢就要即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有忍耐性啊，同埋就話一個好堅持啊！佢自己，我覺得佢啊一路不斷咁樣去學習啊，不斷去嘗試啊，咁樣。咁所以我就話佢用咗20年嘅時間，佢建立咗一套叫 TPS 啊。咁今日當然就好出名啦，個個都叫做咩啊？豐田系統生產之父咁樣啊，個個都覺得佢好叻。但係唔好忘記，佢用咗20年時間啊。咁同埋就話佢有一樣嘢咧，就話佢唔係淨係自己去努力，佢點樣去引導佢嗰啲供應商、嗰啲合作夥伴，甚至佢同埋啲大學點樣一齊研究新嘅材料啊，或者係新嘅生產方法啊。咁呢啲咧都係話豐田或者大野來一喺過去做出嘅努力嚟啊。你諗下，佢唔係話自己單打獨鬥。佢係同個行業裏面有關嘅人，大家一齊點樣合作，同埋同埋一啲即係學術方面嘅，點樣去改善一啲物料啊，點樣改善一啲生產嘅方法啊，或者方式啊咁樣。係唔該。咁我覺得咧就話大野來一嗰個理念咧，其實就話佢開頭。佢冇我哋而家諗話咩 GPS 天花龍鳳，其實係一樣嘢，點樣生存嘅？我覺得佢即係點樣當時喺二戰之後點樣生存？我頭先都講冇要錢冇錢，要技術冇技術，要人冇人啊！到佢發展到有翻咁上下規模，佢就開始要諗下點樣將豐田汽車再發展落去。咁我覺得就 TPS 就或者係大野來一嗰個思維就做咗呢一樣嘢啊！咁呢個係我個人嘅睇法嚟嘅。咁唔知各位有冇乜嘢可以幫我補充，或者有咩可以更正下我，好嘛？咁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好啊，thank you，唔該 Anthony。我睇翻大家個 list 啊，其實似乎咧大部分咧，我哋今晚嗰啲朋友咧，都應該係即係對 Lean 咧有啲認知嘅。咁啊，咁陣間睇下你有冇啲嘢可以分享下啦。你啱啱 Anthony 你提到啦，就係講即係講豐田開始建立嗰個時候咧，其實係同打仗有關係，即係同戰後嗰個佢哋日本個資源短缺有啲關係。咁啊，我開頭咁樣啦，我去睇啊，覺得咁會係點咧？因為唔係好容易代入到嗰個年代，始終即係好明顯，我哋大家在座都唔係嗰個年代嘅人啦。哦，其咁啊，即係題外話咁其實講下。我睇佢即係大野來一當時嘅表述咧，其實佢都好慘嘅。佢1960幾年嗰陣時，62、63嗰陣時咧，啊，佢入到去咧，佢真係就話佢問嗰啲供應商，譬如話佢啲叫啲供應商咁樣做咧，啲冇人睬佢啊，正佢話冇係人睬佢，跟住係啲材料又唔啱用啊咁樣。咁其啊，實就話我諗佢都係掙扎咗好多年。
咁其實就係同我哋即係，其實我哋日常做嘅嘢都差唔多嘅。嗯嗯嗯，係啊。咁啊，近排我點樣有共鳴咧？即係咁題外話咁講下啦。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 Netflix 啊？我近排咧有套嗰啲日本嗰啲 Netflix 嗰啲劇集嚟嘅。咁啊，講一個好傳奇嘅女人啦，咁即係佢戰後嗰啲嬰兒。咁啊，佢頭嗰幾集佢有少少講翻咧，當年日本即係戰敗之後嗰個生活嘅環境啊。咁所以喺嗰個年代裏邊嗰啲人咧，其實都好刻苦啊，好揾好多機會啊。咁啊睇翻嗰個環境咧，佢回復翻嗰個年代咧，又覺得啊容易啲投入到落去啊。點解嗰陣時豐田係要咁慳咧？因為事實上嗰個階段喺嗰個年代，其實基本上嘅資源真係好短缺。係嘛？咁啊，開始有少少啊，佢又代入到嗰個年代，又知道點解佢哋要咁樣去做呢一樣嘢。咁當然，即係喺ONO，即係大約內一裏邊，佢嗰個諗法咧，其實係好超前嘅。咁我都好同意咧，即係 Anthony 去到最尾嘅情況裏邊去提及翻就係，喂，其實我哋人人都可以做到一套自己嘅系統。咁甚至乎即係公司裏邊都會去睇下究竟點樣可以套落去自己嘅機構裏邊去用咯。因為當我哋去提及講 Lean 啦，誒，其實佢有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啦。啱啱你都有提到同人有關係。即係佢好強調嘅，好得意嘅。即係當我早期嘅時候去學 Lean 咧，都係講緊，喂，其實好多人都會講緊 Lean Tool 幾有用啊，幾咁立竿見影啊，你即刻就可以慳到幾多時間啊，啲 resources 要點樣慳法啦。咁啊，直至到第一次即係去到日本嘅時候去睇，即係豐田相關嘅一啲博物館啊，佢廠裏邊啊，咁同埋佢哋嗰啲 supplier 佢哋啲廠房啦。咁啊，我發覺好得意喎咁樣。咁就係佢哋好強調啦，就係以人為本咯。即係話，就算係啲前線嘅同事咧，佢都需要佢哋好 respect 啲前線嘅同事。咁啊，which is 咁啊，which is 同以往我哋接觸學喺工場裏邊咧，喺工廠裏邊咧，其實我發覺有個即係幾唔同嘅一個待遇。因為到現時我哋見到好多工場、好多工廠對待啲前線嘅同事都相對嚟講就係工人咯。咁啊，咁但係豐田佢好着重嗰樣嘢就係，哇！我要 respect 我哋所有嘅同事，甚至乎即係佢哋有個好強嘅 empowerment 俾啲同事去做呢個決定。頭先啱啱提到拉繩嗰樣嘢啊，點樣有人性化嗰樣嘢啊，係嘛？我覺得嗰個係好完整地係佢哋自己一個血嚟嘅，一個文化嚟。咁所以故此，我好同意就係每人去學咗一啲 Lean 嘅 concept 又好啊，一啲 principle 又好，或者 Lean tools 都好啦，都需要有個消化之後再去套翻出嚟，點樣去應用翻落嗱，地去做嘅。我個人覺得咧，好多時啲人 apply Lean 咧，嗯就 apply 個 Lean 嗰啲 tools 啊，譬如話你用卡班啊咁樣，你諗係住用卡班，但係就話佢嗰個 TBS 個理念，佢唔係好清楚，我覺得嗯有好嗯多朋友，嗯咁呢個其實嗯係一個好大問題嚟嘅。嗱，我嗯我我雖然一個經驗就話，我大約喺2000年前左右啦，嗯我當時我成日都過日本嘅，咁我當時咧就去參觀一間公司叫 Pilot 啦，Pilot 做原嗯子筆嘅，啊，嗯做原子筆嘅。咁咧佢帶我去，佢個嗰度有個工場嘅，個工場咧就喺佢 office 下低嘅啫，一個好細嘅工場，8部啤機，但係我入去啦，8部啤機係開咗嘅，開晒，嗯嗯但係冇燈開嘅，即係冇，即係見到啦，但係即係冇話好光啊咁樣，冇燈嘅，嗯啊，8部飛機得一個工人嘅啫，你諗下，我哋相對如果我哋喺香港或者喺中國大陸，8部飛機你會用幾多人？同埋你冇開燈，
哇！我話俾你聽，電費都慳唔少啦，係嘛？今時今日啲電費都係嘛？佢竟然唔開燈喎！哇！我心諗，佢唔係唔開燈，當你有人入去咧，佢自動會着燈嘅。嗯，你冇人嗰陣時咧，啲啤機自己喺度運作緊咧，佢連燈都唔開嘅可以。係，嗱，呢啲咪人哋嘅思維咧，人哋連即係講衰啲，連汁都慳埋，大佬嗯係嘛？咁呢啲就真係嗱，我未去過豐田汽車廠，好老實啊。但係問題就係我去過某一啲日本嘅企業，某一啲日本嘅工廠，我發覺佢哋個做法真係好唔一樣。你諗下，如果我喺中國大陸或者喺香港，我一部啤機一個工人，八部啤機八個工人，但係佢而家八部啤機一個工人，慳翻七個工人。而家工人幾千個，我當你3000蚊一個嚟喺大陸，即係話你一個月都慳兩皮幾嘢，係嘛？嗱，呢啲咪正正係人哋 TBS 嗰個理念咯。佢覺得你個機器喺度運作緊，喺度正常運作緊，根本係唔需要人，所以就話啲工人係可以做其他有價值嘅嘢，嗯，係嘛？呢啲就係人哋 TBS 嘅理念咯。嗱，所以 Seven Ways 咧，就好多人都覺得，成日都話嘅減煙民主啊，其實好多嘢，即係話嗰七樣嘢，其實就話好值得我哋慢慢去咀嚼一下。啊，你諗下，即係頭先我淨係講派落呢個 case 啊，人哋啲機器好靜，八部啤機開晒，我諗靜過你啊！大陸開一部啤機，嗰部啤機仲嘈過我八部啤機咯。我肯定話俾你聽。但係人哋啲飛機好靜，人哋都好乾淨，地下一滴油都冇啊！只係所以即係嘢就係我哋見得到好多時候，我哋見成效啊嘛，即係通常去睇廠啊，睇到結果係點啦。你依家我哋認知多咗啦，或者我哋其實即係在座咁多位都一樣啦。你會睇得到個成效之餘咧，你會睇得到佢係成套上，即係我哋依家講 Lean 啦。咁其實點解個 Lean 嘅成效咁好咧？就係、一直佢有好強烈嘅即係嗰個理念啊，好強，好清楚要做啲咩嘢，個角度喺邊一度，點樣係個客要嘅嘢，以客為先個位喺邊一 part 啦，同埋我依家做呢個改善咧，其實背後個理念個原意其實係想做啲咩嘢？咁我哋一直都講啊嘛，即係 Lean 咧做得好咧。其實最緊要個 foundation 咧，其中一樣嘢係個5S 做得好，咁呢個係好基本嘅嘢嚟。咁而當然你話喂5S 可能有好多公司好多機構咧，其實都唔算好着重個5S 嘅，覺得得你執下屋啊，培養啲習慣啊，摺下床啊，有啲手尾啊咁樣啦。咁但係嗰個就係理念嘅其中一個部分嚟嘅。嗱，我哦，我我有少 advice 咧，5S 咧，其實就唔使話執屋嘅，由你部電腦開始。嗯。你部電腦喺你閂機之前，你有冇執一執你啲電腦先？嗱，我自己都好衰啊，好老實你唔好講電腦啊，我諗張台都少。啊！我唔想俾你睇我張台啊！我話俾你聽，我成日搵個 file 咧，嘥成10幾20分鐘嘅一個 file 嘅。係，咁呢啲咧，其實係一啲浪費嚟，好老嗯實嗯，啊！即係你諗下，如果我電腦裏面其實我電腦好多垃圾喺度喎啊！其實我要嘅 file 其實可能來來去嗰幾個嘅啫嗯，啊！你講呢個 case 我都覺得好有趣，即係好多時候咧，我哋會用咗個結果作為個主導，即係譬如話，我依家講個 message 個結果就係咧，要好快喺個電腦裏邊揾到嗰個資料啦咁樣。咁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就往往變咗係用一啲唔同嘅方案，可能包括咗係一啲 technology，即係話喂，依家唔使啦，依家你嘅電腦裏邊一打開咧，其實你用電腦裏邊嗰個 search 嘅功能咧，你就可以好快，可能喺3、4、5秒裏邊咧已經揾到你要嗰樣嘢啦咁樣。嗱，咁你唔你講得需要做啲執整啱，嘅嘢啦咁樣。你做 search 咧都係有 5S 裏面，5S 有咩啊？你要將佢擺喺啱嘅位置啊嘛，你要俾個名佢啊嘛，你要俾個 tab 佢啊嘛，如果唔係你都揾唔到噶。
冇錯，即係呢一樣嘢就係，即係你都講得好好，就係喂，其實我哋要知道嗰個 technology 幫到嗰個部分咧，都要應用喺我哋本身改善嗰個原意個理念裏邊啊。咁即係你講得好好就係，喂，其實我要有個功能，我有個新嘅工具幫我揾到嗰樣嘢出嚟，你個改名都講得好啲啊！呢個真係好基本嘅嘢，係即嗱，係我你改完我唔知咗一個新嘅版本，在你都有咩朋友，譬如話你 create 個 file 俾個名佢啊，有冇用一個叫 tab 先 tag 先，將佢歸類咗佢啊，或者一個 Q 啊，等我哋容易揾個 file。我相信應該冇乜人用呢個 function 啊。其實電腦好耐噶咯，原來呢樣嘢。係啊，即係你有 folder 啦，可以 file 名啦，可以加個 tag 啦，個 tag 仲可以加顏色啦，係咪？Exactly。即係你係好多個 dimension 去睇嗰樣嘢，做個管理做得好喎。但我都係即係我覺得呢，雖然話已經有100年啦過住嗯啊，但係問題就佢唔係淨係過時嘅。但係我哋唔好淨係學 Lean 嗰啲 tools 咯，唔好話咩 Kanban 啊、Andom 咩 VSM 啊咁樣，唔好淨係學，即係嗰啲工具係立竿見影嘅。我覺得係，即係如嗯果你有問題，你要用嗰啲工具，用啱嘅工具咧，其嗯實係即刻有成效嘅。嗯但係如果你想一間公司可以，頭先Sebastian 你講，你咩叫 operational excellence 啊？你要有一樣嘢叫咩？喺右手邊叫持續啊，sustainability 啊，，sustainability 啊，係啊，啊，可持續性啊，依家成日即都係話講㗎嘛。你用工具啊，喺一個好短時間裏面可以幫到你。但係如果你要有 sustainability 咧，有持續性咧，你一定要有 systemize，有系統性去執行。嗯但係呢個有系統性嘅執行咧，我個人嘅觀念咧就話，唔係叫你抄足豐田，就算豐田俾晒所有咩 operation manual 你照足去做啊！俾我講衰啲，用一啲衰啲嘅，都係仆街啊！話俾你聽。或者咁講啦，即係如果我哋講改善啦，唔好講佢 excellence 咁大先啦，講改善啦。其實有個重點啦，無論我哋好初期接觸 Lean 去行 PDCA 好啊，或者即係5S 啊，或者呢家講 Lean 啊，講 Six Sigma，講 whatever 任何一個改善方法啦，個核心我哋要改善嗰個部分咧，應該係改善喺個系統嗰個層面，而唔係喺個表面嗰個上面。即 Exactly, 係 exactly。係，即係依家我哋見得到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改善，或者唔同類型嘅工具啦。嗰個工具可以係一啲真正你摸得到嘅 tools 啊，或者你係嗰個工具可能應用一啲新嘅 technology 啦。咁而我哋要用呢個工具去幫我哋去解決嗰個問題，應該都係解決喺個系統嘅層面，而唔即係同埋即係你要知道，喂，究竟我背後係想為咗乜嘢，由邊個角度出發去改善嗰樣嘢？即係我覺得反而呢一個咧，就好似唔係好多人特別去在意去講呢一 part。我個人即係有啲擔心咧，就今時今日 AI 而家咁 popular，每一日每一分鐘大家都講緊 AI，嗯個個都走去揾 AI，有乜嘢就揾 AI 問咩啊？唔係問問題喎，係問答案喎。啊，咁就係咁覺得嗰個 AI 出嚟嗰個答案就一定啱嘅。咁你嗯諗下，你如果喺個企業裏面，喺個廠裏面，你完全用 AI 咁樣去幫你，你冇一個連貫性啊，即係嗯唔係一個 systemizer。咁其實我覺得係好危險一樣嘢嗯啊，嗯，即係呢個我個人有少少擔心啫。我覺得就係要認知嗰個工具會點樣用咯。即係依家我哋見得到好多人會諗住依賴一啲新嘅 technology 啦，包括係 AI 啦。咁當然 AI 個改善咧擺咗喺邊咧？即係如果我哋再講最基礎，頭先啱啱可以講個核心就係 value added non-value added 嗰個 part 啦。即係當你應用一啲新嘅 technology，包括任何類型嘅 technology。啊，甚至乎啱啱提到嘅 AI 都好啦，其實佢唔係主要
係幫我哋去揾個 non-value-added 嘅 activities 嗰一 part，係 waste 嗰一 part。通常佢改善就係一次過做晒，即係我唔理你係 value-added、non-value-added，總之個 focus 就係你要做呢樣嘢，我令到你更加有效，唔需要等，唔需要晾喺度，就即做啦咁樣。好，咁嗰個部分伸延落去另一 part 要我哋嘅認知咧，就係如果我哋真係一個自動化嘅系統，或者一個局部自動化嘅系統啦，咁引用翻你頭先嗰樣嘢，就係我哋應該要有人性化嘅元素喺裏邊，即係唔係淨係把關嗰一 part 嘅。即係當然我哋最直接 apply 嗰個部分就係去到最尾，我哋要做檢測，要做把關，要知道 make 個 decision 應該係點啦。即係之前就係講過，一直咧都係講緊，喂，我哋要係 human in the loop 啊嘛。咁甚至乎就係我點樣配合嗰個工作去做嗰樣嘢。哦，咁要少少避免一個部分就係，好似我哋用咗呢個新嘅 technology，我哋又唔需要用腦去諗嗰樣嘢，就好似依家揸車睇地圖咁樣啦，係咪？即係我上一代嗰啲 uncle auntie 嗰啲揸車，佢又好熟噶喎，嗰啲街名都噏得出嚟㗎。咁之後又話點樣行啊，咁樣嗰條路又知道邊一度塞車，邊度唔塞車。呢家其實冇人理㗎，因為一打開手機就 Google Map 㗎啦嘛。我都唔記路，好老實。係啊，咁所以有少少變咗就係我哋依賴咗佢嗰一 part 咯，即係用咗新 technology，我哋就會依賴個 technology 幫我哋做個決定，或者幫我哋 make 一個 decision。咁呢個係要即係注意下嘅。咁啊，喂咁啊，咁我哋睇下大家有冇嘢想拎出嚟傾下啦。因為其實我見啲名其實全部都應該有認識嘅，咁所以唔係啲基礎嘅 lean 嘅嘢啦。係嘛？咁當然，即係今日我哋講嗰個 part 嗰個部分，除咗係以往可能喺 Lean Leader 裏邊你會 touch 過，或者喺以前黑帶裏邊會掂過一個部分之外，你會發覺喺個 Lean 嘅基礎上邊咧，如果我哋依家想去做嗰樣嘢，就係兩個部分，就係即係有一部分我哋要有一個能力，可以好容易見得到究竟邊個位出嚟係效果最好嘅。咁同埋另一個部分用 Lean 嗰 part 傳統嗰 part。就係其實係要不斷去修練啊，咁啊，而嗰個部分咧，即係修練嗰個部分咧，似乎咧就適合係俾啲公司去做啲 build culture 嗰個部分。咁同時間地就係你公司裏邊都要有一 team 人，或者有某幾個呢啲咁樣嘅工作重點嘅旗手啦，係有個認知知道，喂，究竟嚟緊個 focus 擺邊一度，出嚟嘅槓桿係最大。咁所以即係今日講嗰 part 嗰樣嘢，點解我哋又會除咗 Lean 之外，又會提其他嘢咧？就係因為即係呢個元素，因為以現時我哋講效率咧，其實唔會有好多嘅公司能夠投資可能超過5年嘅時間去做同一樣嘅嘢。咁故此，即係我哋希望大家都有呢啲認知去做。我哋有兩 part，top down 同 bottom up 嗰兩個部分。即係你有一啲好似啲 MBB 啊黑帶嘅 role 擺咗喺公司裏邊咧，會知道喂究竟邊個位係出嚟個槓桿點係最大。咁啊，有某啲部分就係 bottom up 上就係 build culture，即係希望佢哋慢慢去做啊，大家有啲共同嘅語言，有啲共同嘅理念去做嗰 part 呢樣嘢。哦，係阿蘭講地圖王啊，我都用過，我唔介意。OK，暴露年齡系列地圖王我都有用過，一半半擺喺車嗰度。近排我見得到咧，佢早排咧，佢話佢哋應該唔會再出㗎啦。咁所以咧，你見有得買咧，好買嘅，攞嚟珍藏。啊，唔使啊，而家上網搞掂啦。係咁啊，冇得買啊嘛，即係 hard copy 啊嘛，就好似 IKEA 嗰本書就係咁樣啊。咁啊，大家有冇嘢想拎出嚟傾下？有冇嘢想問啦？或者你有啲經驗可以分享下？我見大家應該都有啲經驗嘅，即係喺公司裏邊去行啦，或者你自己個團隊裏邊去行啦，都可以拎出嚟分享下。唔係今日我哋個題目係 TOC and Lean 啊嘛。係啊，咁點樣可以 TOC 同 Lean 一齊做先？點樣可以一齊做啊嘛？如果咧做 Lean 先啦，因為做 TOC 先啊。做 Lean 先嚟做 TOC 先啊？
好似頭先咁樣講啦，即係視乎咧，即係有少少嘅情況咧，可以參考好似我哋黑帶綠帶咁樣，即係我哋以往讀即係即係黑帶綠帶個少少嘅 hierarchy 有個金字塔咧，就喂有一啲咧有 MBB 咧應該好清晰知道咧 translate 到公司嘅需求落去，而形成一啲唔同嘅 project 啦咁樣。係咁所以你總會有一兩個棋手應該係要有一個整合嘅角度去睇，咁多唔同嘅流程裏邊咧，你應該揾邊一個位出嚟嘅效果係最 effective，係嘛？咁另一 part 就係我哋要 build 一啲 culture，因為始終咧做持續改善啦，或者你係想公司想轉型好啦，或者係做啲 excellence 嘅工作都好啦，其實你個 mass 需要喺度，即係個同事之間咧有一定嘅數量，有共同嘅理念，有共同嘅認知去做嗰樣嘢。咁所以即係呢度我哋會分開咗兩 part 仔啦咁樣。咁你會發覺喺課程嘅設計其實多少都類似係咁，即係你話哦 leader 嗰個部分應該係 mass 嘅，應該個個都要認識下。咁啊，再上去，譬如再上一級，我哋講 lean specialist 嗰啲情況裏邊，就應該有個認知，你知道哦點樣去做嗰樣嘢。好有趣就係佢兩套好似唔同嘅拳啦，好似兩套唔同嘅功夫，但係咧其實佢相輔相成。啱啱提到咧就係講緊Dr. Gorak 嗰篇 article 啦，其實佢有講4個唔同嘅重點啊。咁當中咧，基本上佢裏邊嘅理念啦，Lean 同 TOC 都好啦，冇乜特別嘅衝突嘅，即係講緊係同一樣嘅嘢，只不過佢哋用唔同嘅工具或者係唔同嘅手法顯示出嚟嘅啫。咁所以你話學邊樣嘢先，又冇乜特別話要學邊樣嘢先，或者係學後咁當然視乎翻你公司嗰個情況啦。即係如果你話喂公司呢個咧問題好多喎，我資源好短缺喎，可能得個幾個同事可以去做。咁你一嚟一捉緊嗰樣嘢，就應該係捉緊一啲最重點嘅位，and then 出嚟嘅效果好嘅，你先可以再攞，再要求一啲公司加一啲資源落去做其他唔同嘅項目。咁但係你話哦唔係喎，公司而家想去做嗰樣嘢咧，就係想慢慢推 build 啲 culture。除咗我哋講 excellence 之外咧，即係近年好多公司都係講 change 啊嘛，即係希望咧有自己慢慢培養自己嘅文化，建立一啲企業嘅學院啊，之後慢慢去培養自己嘅同事啊。咁你同時間你可能就會有啲資源去做嗰樣嘢，就可能慢慢煲一啲 lean 去做呢樣嘢。咁所以睇睇個需求有幾強烈嘅啫。你話喂，依家唔係喎，公司好大問題喎，依家出邊嘅市況又唔好啊，資源又麻麻地啊，咁係咪可以揾到幾個重點出嚟做咗先咧？咁樣咁就即係行個 integration TOC with 個 lean 嗰個部分行先。唔係我頭先個問題咧就話，譬如話我如果想做，譬如喺一間廠裏面，我想做一個 process improvement 咁樣，嗯，我到底係 eliminate 嗰啲 waste 先啦，一個 identify 嗰個 bottleneck 先啦。你問我咧，我就覺得揾咗個 bottleneck 先，點解咧？因為咧你即刻會見到嗰個效果喺邊一度，同埋嗯咧揾咗個 bottleneck 先咧，你個水咧會流得好快。嗯即係話頭先其中有一 part 就話，喂，其實我哋講緊河底裏邊嗰啲障礙物咧，以往用 lean 嘅方式咧，就係不斷咧令到我哋嗰個水底，即係個水面咧個水平線降低落嚟，你就會慢慢見得到佢嘅問題慢慢衍生出嚟，咁啊需要啲時間。但係如果用 TOC 咧，嗰個升降嘅程度咧，其實你即刻可以睇到，可能一兩個 project 裏邊，你即刻會見得到，哦邊個部分咧嚟緊落去，你想喺嗰個部分要解決啲咩問題？你個 waste 喺邊一度啊？你其餘嘅 bottleneck 喺邊度？咁所以你問我行咩先？我覺得係行咗個整合嗰套，揾咗重點，你 core 最大問題或者最核心嗰個流程做咗，可能一兩個 project 之後，令到水底好快速跌咗落嚟，咁你就會好清楚見得到究竟個問題喺邊度。我原則上都同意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就話你頭先喺呢個 presentation 都講啦，你有5個 stage 啊。嗯啊，當你
因為當你揾到個 identify 嗰個 bottleneck 咧，因為 TOC 又有一個好重要嘅個理念咧，就話你如果你個 improvement 你唔喺個 bottleneck 咧，其實你個 improvement 係冇作用。即係話我譬如話我 eliminate 所有啲 waste 喺其他嗰個 process 嗰度，其實我唔會 improve 嗰成個 throughput 啊，我唔會有 improve 個 throughput 嘅。直冇錯，至我真係話我去 improve 咗嗰個 bottleneck 嗰個嗰個 process 咧，咁我走去 eliminate 嗰啲 waste 咧，我先至有作用。否則嘅話咧，你嘥時間喺 eliminate 喺其他啲 process 咧，其實你睇唔到嗰個係啊，其他啲 process improve 咗，你睇唔到嗰個效益喺邊度，你睇唔到多咗啲嘢出嚟啊，或者係啲反而做咗啲 quality 好咗，你睇唔到呢啲嘢。冇錯，冇錯，所以即係睇錢咯，睇公我都司嘅覺得係幾急切睇個我同意，錢咯。我係咯，即同意同意。係始終有啲公司係需要培養自己嘅一啲文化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兩者係必須要並存喺呢度。咁只不過依家我哋介紹TOC 其實佢單一去做同 Lean 單一去做，佢本身係兩套拳嚟嘅。咁但係整合起上嚟，其實係會你會見得到個槓桿率咧係會大好多。我相信嗰個時間性，因為你睇到應該係個重要性喺邊度，你唔係話盲摸摸咁，即係呢度又搞下，嗰度又搞下咁。第一時間性啊，第二你個 resources 啊，啲人手啊，你亦都未可能會有咁多嗯，啊，所以你喺重點 focus 喺嗰個 bottle 咧，我覺得會係比較好啲嘅開始。係啊，咁啊，同意。或者其咁啦，他啲朋咁就友有冇咩意見？係咯，睇下大家有冇嘢可以分享下。頭先 RC 問我 RC 係邊位啊？我真係唔知喎，唔記得喎，唔好意思啊，年紀大咗。RC 係邊位啊？我呢度睇唔到個名。係咯，RC 佢啊，Ron welcome Chan 啊 back。 ，Ron Chan，我 哦 Ron，OK，你，I see 啊仲喺度，Ron 你，OK 好，OK，係啊，我今日好，遲咗啊，唔好意思啊，大家。唔緊要唔緊要。好嘛，係好嘛，Ron。哦，so far so good 啦，仲係咁啊，啊，哇，你咁樣講嘢㗎？咁係啊嘛，我都未搭 Still Alive，你根本已經好好啦。我 I'm still here。係啊，其他啲朋友咧？其他啲朋友有冇咩問題啊？唔係，我覺得啲即係可以大家即係討論下嘅，譬如話我 SSI 咪有個啲 community group 嘅，嗯，大家多啲傾下，我覺得即係多啲睇法性係啦，我啊。唔好意思啊，真係，我見到你嗰個問題喺個 group 度咧，其實我想覆你啊，邊有一直我都唔記得咗。你啱啱 po 問題嗰幾日咧，其實我又忙緊其他嘢。又唔緊哦，要，係咁意咁講下啦，之後我再打翻嘢出嚟回應下啦。咁我覺得佢冇 outdate 嘅，即係你話喂 Lean 係咪 outdate 咗？唔係啊，係咪？即係我覺得真係唔係。即係你如果係要做改善，係永遠唔會 outdate。咁而做 so far 現時啦，即係我係講緊都有幾十年嘅時間啦。你頭先講 Lean 都差唔多成100年啦咁樣。咁淨係講譬如 Lean Six Sigma 都講緊係有差唔多30年嘅時間。咁而近呢3幾年，我哋亦都即係見到好多嘅公司係想做轉型啦，尤其是當你 AI 出咗嚟嘅情況裏邊啦，去做啲 transformation，做啲唔同嘅轉型，或者 apply 頭先講啲 excellence 嗰啲大嘢啦。咁你見得到佢首先第一樣嘢，一定係執整咗嗰套嘅流程，即係要用翻前線嘅同事嘅角度去睇下佢條 workflow 點樣行，之後先至可以諗究竟點樣可以系統化或者用其他嘅方式做轉型。咁而 so far 現時，我哋都見到有好多公司仍然係會用翻即係傳統我哋講緊行咗30-40年嘅 Lean Six Sigma方式去做。咁我哋收翻嚟嘅 feedback，佢哋大部分嘅個反應都係話：喂，其實
雖然好似講咗好多年啦呢一樣嘢，但係就係到現時嚟講，仍然係其中一種最有效嘅方式去做。咁所以你話喂係咪未？唔會係過期。尤其是即係到現時，我哋都唔係見到好多嘅公司都好容易掌握得到啦。尤其是行 Lean 裏邊嗰個核心嘅價值係啲咩嘢？咁所以冇咁容易過期。只不過就係好似依家我哋想做緊嗰啲工作咁樣啦。即係30年前將個 Six Sigma 同個 Lean 擺埋一齊，用同一個 framework 去做。咁依家會係點咧？即係我哋都講緊嘅 integration 都講咗有10年啦，用 TOC 嘅 integration，但事實上佢有 framework 嘅，只不過好似頭先用 Fuki 個方式去做，就係佢用本身佢用TOC 個 framework 去做一啲改善嘅情況，其實可以擺喺唔同嘅位，即係話我喺一個 project 裏邊，你一個 single process，你可以用呢個方式去睇，甚至乎你可以睇闊啲都 OK。咁嗰部分下次我有機會或者我哋之後有時間嘅，我哋再可以講下嘅咁樣。咁當然即係都要配合用埋DMAIC 啦，即係用 Six Sigma 嗰個方式去做。咁只不過今日我哋就冇講好多，即係冇聲嘅點解？Sebastian 冇聲啊！而家 OK 嘛？不如算啦，可能有啲 technical 嘅問題。我哋下次再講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咁啊，你留翻少少伏線俾我，留翻下次我哋再講多少少啦，好嘛？好啊。OK。OK。呢家都聽唔到聲啊？聽到啊，而家聽到啊。係咪啊？Hello， 聽到嘛？或者下次請聽到啊，聽到啊，聽到啊。依家聽到 OK， 係咯，咁咯，咁啊，其他啲朋友係咯，今日講太多啦。下次我哋應該講嗰 part 要講翻少少，講翻少啲啲咁樣。咁啊，留翻少少下次再講咯。今日 OK。好啦，咁啊，今日多謝大家嘅參與啦。咁啊，希望嚟緊我哋再有呢啲咁樣嘅 sharing 嘅時候，大家可以再出席，可以再見到大家，好嘛？Thank you。多謝晒，拜拜。好，拜拜拜，拜拜。拜。拜。